我唔知道大家一路聽呢個真實嘅故事嘅時候，唔知大家有咩嘅感覺？我每一次聽呢，我都覺得好似坐過山車咁。當我一路講點樣患病嘅時候，好似你過山車就嚟要去衝落去，你好緊張，好緊張。然之後衝落去嘅時候，你想大叫。不過聽佢哋嘅故事，仲加埋你係想喊。你幻想唔到一個咁可愛嘅小朋友。Jaden 嗰陣時幾多歲到啊？呢個6歲幾，一個咁可愛嘅小朋友，都肥嘟嘟嘅塊面嗬。但係鏡頭一轉，就去咗兒童醫院，連頭髮都冇埋。我諗我幻想唔到，我哋都幻想唔到一個爸爸媽咪見到小朋友呢一個情景係幾咁心痛。自此之後，佢哋就踏上咗3年半嘅探病之旅，亦都係面對苦難呢個嘅旅程。頭先大家都聽到話 Jaden 手抄咗邊一篇聖經啊？詩篇23篇，就係抄咗呢一篇。呢個係 Jaden 嘅親手嘅筆跡，去安慰返爸爸媽咪。大家有冇留意，當佢哋一路經歷苦難，無論係媽咪潘太，無論係未信耶穌當時嘅潘先生，佢喺咩時候得到安慰啊？潘先生喺幾時得到第一次覺得係上帝安慰佢？當佢嗰晚凌晨3點幾收到電話，揸車去醫院嘅時候，佢諗起阿仔細個同佢講過咩？係啦，Susan 都聽到嗬。佢諗起原來佢本來個心好唔安定，好彷徨，唔知揸車揸到幾多，可能好危險，個人好亂，實亂啦，係咪？俾你聽到呢個消息，但係竟然間上帝第一次對潘先生嘅安慰係從佢嘅小朋友話，原來耶穌第時我哋人一定會離開世界，每一個人都會，冇人可以幸免。信耶穌同唔信耶穌嘅人都會離開世界。但係問題係，佢知道小朋友確信係同耶穌去玩。其實真係嘅，我哋每一個將來都會同耶穌去玩。將來我哋離開世界就係上天家嘅時候唱歌俾耶穌聽，第一次得到安慰。而呢一篇詩篇亦都係安慰緊媽咪見到小朋友嗰日係2月21號2009年，我都仲記得，係咪？就係抽筋抽得好厲害嗰一日。慶幸開頭潘先生未信耶穌、未識祈禱嘅時候，上帝竟然間差派一個天使係唔同公司嚟到幫佢祈禱。潘先生嗰陣時仲喺度諗，好似決志祈禱，不過唔好理啦，信咗耶穌先啊，唔好理啦，接受咗耶穌先，求耶穌去醫治佢個仔啦。我哋琴日一齊食飯嘅時候喺一圍台，我哋同好多弟兄姊妹就係同緊一個弟兄。好在有位弟兄同姊妹，我哋每一個人都同嗰一位先生傳福音。佢個心硬得好緊要。佢話我日日咧都睇關於信仰嘅嘢嘅，好似好熟咁啊講到，咩教我都睇嘅，科學我都睇嘅。佢話我就係唔信耶穌，即係好似你以前爸爸咁啊，係咪？好多爸爸都係咁嘅，我就係唔信耶穌咁。我哋講咗好多好感人嘅見證，佢講唔信，但係好得意喎。佢就話其實我一路就係尋找緊 happiness。弟兄佢係咁講嗬，佢話我要尋找 happiness， 但係我哋講咗咁多 happiness 開心嘅見證，佢話我就係唔要。佢好似要理解晒上帝。佢話個太空人飛到上太空都望唔到上帝，上帝點會係俾你可以科學去驗證到？所以弟兄建議嗰一位朋友同阿潘先生當日做咗個明智之舉，
就係信咗先。耶穌話唔好阻止小朋友去佢跟前，就係因為耶穌知道小朋友嗰份信心就係咁單純。我哋邊有可能明白晒呢個信仰先去信？但係感恩呢篇嘅詩篇23篇都鼓勵埋媽咪。我哋一齊讀一次詩篇23篇好唔好啊？我哋慢慢去品嚐一下。我開頭以為呢一段詩篇好深奧，但係原來6歲嘅小朋友都得安慰。我哋一齊慢慢讀呢篇詩篇。準備。耶和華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他使我躺臥在青草地上，領我在可安歇嘅水邊。他使我的靈魂甦醒，為自己的名引導我走義路。我雖然行過死蔭嘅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因為你與我同在，你的杖、你的竿都安慰我。在我敵人面前，你為我擺設筵席，你用油膏了我的頭，使我的福杯滿溢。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愛隨着我，我且要住在耶和華的殿中，直到永遠。寫呢篇詩篇嘅作者叫做大衛。喺新約聖經第1章第1節已經記載，耶穌係大衛嘅子孫，亞伯拉罕嘅後裔，大衛嘅子孫，耶穌基督嘅家譜。人哋話大衛寫呢篇詩篇係因為佢經歷咗人生好多嘅起起跌跌，好似後邊嗰幅圖嗰啲嘅線，唔係股票股市嗰啲起跌，而係佢人生喺大衛嘅一生裏面經歷咗好多好多嘢。佢經歷過年青嘅時候好舒服嘅時候，亦都經歷過俾人追殺要不斷流浪嘅時候，亦都經歷過自己犯罪跌到落谷底嘅時候。詩篇23篇第2節，大衛話：他使我躺臥在青草地上，領我在可安歇嘅水邊。人哋話就係大衛當佢諗翻起細個嘅時候，喺個海邊水邊裏邊牧羊，小朋友嘅時候係最開心㗎。應該我哋從咩睇到呢？就係佢幾時瞓得着，即係瞓落床嘅時候要等幾耐先瞓得着呢？都睇到你個人生嘅快樂指數㗎。大家要幾耐先瞓得着啊？我爸爸細個嘅時候呢，佢睇住我，佢話：哇，阿俊，你真係好啊，都唔使1秒就瞓着，好似熄咗個掣咁樣，啪，瞓着咗咯。但係呢，而家呢，可能我都試過，可能2個鐘頭點嚟點去都瞓唔着。可能我哋好多嘢諗，或者好多壓力。我唔知你幾耐先瞓得着，但係大衛就話：哇，描述喺個詩篇度，好似一個青草地，好舒服，有上帝嘅恩典。但喺第3節裏邊，佢描述到，佢話我嘅靈魂甦醒，為自己嘅名引導我走義路，即係上帝帶領佢行一條上帝想佢行嘅路。嗰條路或者就好似係上帝要帶呢個家庭行過一條好難行嘅路，就係佢要面對巨人哥利亞。即係當細個嘅時候，大衛要面對一個巨人哥利亞，好似 Jaden 細個嘅時候要面對你大人都唔夠膽面對嘅嗰啲嘅療程。聖經點樣形容呢個哥利亞呢個敵人呢？聖經咁講嘅，佢話從非利士人嘅營裏邊，即係總言之有一個陣營出嚟，一個討戰嘅人，即係話要向人宣戰。向人宣戰，然之後呢個人叫哥利亞，係加特人，身高6肘零1虎口。大家知唔知6肘零1虎口係幾高呢？大家知唔知姚明幾高啊？姚明幾高啊？姚明係229 cm。大家知唔知呂宇俊幾高啊？呂宇俊係164.5 cm。
哥利亞幾高咧？係288.91 cm， 即係9尺半。高過你啊，潘生嚇？兩個啊冇，9尺半，我5尺爭寸半，9尺半差唔多，即係我兩個我啦。哇，兩個面對嗰個哥利亞係兩個佢咁高，然之後點啊？聖經記載第5節，頭戴銅盔，身穿鎧甲，甲重5000舍客勒，5000舍客勒就係57 kg，125.4 磅，即係佢個裝備係百幾磅，孭住百幾磅裝備嚇。然之後咧，佢腿上邊有銅護膝，然之後兩肩咧背負呢個銅戟，然之後咧個槍桿粗如織布機嘅機軸，槍頭咧就重600舍，即係6.8 kg。然之後咧就有一個盾牌嘅人喺佢面前行出嚟。嗰陣時聖經話大衛即係個小朋友啊嚇，好似應該同 Jaden 差唔多大啊。我諗佢就問旁邊嘅人，即係 Jaden 喺度睇啦嚇呢間醫院咩嚟㗎嚇？佢喺度做咩啊？咁樣喺度問。跟住然之後咧，人哋就話啦有人殺這非利士人，除掉即係阿大衛就問旁邊嘅人話：有冇人殺這非利士人，除掉以色列人嘅恥辱？點樣對待嗰個敵人啊？這未受割禮嘅非利士人究竟係邊個啊？即係話呢個大隻佬係邊個嚟㗎？竟敢向永生嘅神嘅軍隊去罵戰？原來嗰陣時人哋見到嗰個人9尺半，冇人夠膽出嚟迎戰，係大衛想迎戰。然之後大衛想出去嘅時候，有人攔咗佢：你仲細啊！呢一個戰士係自細就已經係英勇善戰，你唔夠佢打嘅。跟住大衛講咗啲嘢喎，佢話：你知唔知啊？我細個時候牧羊啊，曾經有獅子有熊出嚟。嗱，熊人大家都唔陌生啦，係咪？喺你個 backyard 都成日出現啦，係咪？抄你啲垃圾桶啦。然之後個獅子嗰隻熊出嚟嘅時候，佢話因為佢食我隻羊啊，我竟然間出嚟喺個獅子嘅口裏邊攞翻隻羊，去救翻隻羊。然之後佢想咬我，我捉住佢啲鬚嚟到打死咗佢。哇！大衛原來細個咁厲害嘅喎。跟住然之後佢話呢一個人仔，即係呢個大隻佬啊，夠膽向耶和華嘅軍隊罵戰，等我出嚟，我相信上帝都會救我，好似當日我救隻羊喺個獅子度攞出嚟一樣。然之後45節，大衛就同非利士人講：你嚟攻擊我，即係同嗰個大隻佬講，你嚟攻擊我係靠住你嗰啲刀槍，靠住你嗰啲銅戟，即係嗰啲武器。但係我嚟攻擊你，哇，好厲害喎！靠住邊個？係靠住萬軍之耶和華嘅名，就係你所怒罵帶領以色列人嘅軍隊。所以今日一路點解我哋見到潘生潘太咁有信心，就係佢同大衛一樣，係帶住耶和華嘅名啊！你有冇睇到佢每一個階段都係祈禱啊？都係祈禱啊！我哋有時遇到啲好大嘅困難，我哋有時好少記得祈禱嘅。我哋可能即刻睇電話簿，打俾邊個咧？打俾邊個咧？邊個醫生咧？哎呀，嗰個醫生又退咗休啦！哎呀，嗰個醫生又冇啦！哎呀，點算咧？但係我哋好少打俾耶穌嘅喎，係嘛？所以姊妹，下次你唔使揾邊個住啦，你打俾耶穌，同耶穌講。46節，大衛繼續講：今日耶和華必將你交喺我嘅手裏邊，我必殺你，斬你嘅頭，又將非利士嘅軍兵嘅屍首俾空中嘅飛鳥、天地上嘅野獸吃，使到普天之下人都知道以色列中有神。我哋點解做見證啊？就係要俾普天下人知道有神。47節，又使到這眾人知道耶和華使人得勝，不是靠刀，不是靠槍，因為爭戰嘅勝敗全在乎耶和華，他必將你們交在手裏。好感恩睇到潘生潘太一路嘅見證，佢一路都提住天父，提住上帝嘅恩典，因為冇上帝嘅恩典，佢哋好難渡過呢個難關。最後嘅結局係點呢？呢個大隻佬9尺半點算呢？
聖經49節記載，大衛用手裏面從囊中掏出一塊石子來，拎住粒石仔，然之後就用機弦。咩叫機弦啊？係啦，就係丫叉，其實即係嗰啲咧，你哋唔識噶啦嚇，係啦，佢哋唔識啦。細個嗰啲，即係丫叉咧，大家有冇玩過？我都有玩過，好似嚇，嗰啲後生嗰啲未玩過啦。咩嚟㗎？咁咧，用個丫叉，然之後揾粒石仔用機弦，識唔識讀嗰個字啊？唔識咧，係啦，係個甩字，甩繩馬騮個甩啊！如果廣東拼音係 LAT 第一聲啊，甩，然之後咧，跟住咧就打到大隻佬嗰個額頭，然之後佢就撲倒面伏於地。大衛之所以夠膽出去迎戰係因為乜嘢啊？因為神啦，但係因為神之餘仲有佢嘅信心，係咪啊？但係佢信心係幾時建立㗎？係佢細個對住隻熊、對住隻獅子嘅時候建立㗎。信心唔可以突然間你一起身就話：我好大信心，唔得㗎。可能上帝就係鋪佢嘅人生路程，就係慢慢俾佢一路建立信心，建立信心，佢先至去到嗰一個時刻，佢冇退縮。另外，佢能夠戰勝敵人，除咗信心，係佢有準備。第一，佢有準備有丫叉，係咪？準備好緊要嘅。我琴日都好失禮喺食飯嘅時候，因為之前我派咗好多張我哋教會嘅卡片，派到冇晒。結果有姊妹同我講：哎呀，你同嗰個朋友傾得興高采烈，佢一路撞我，俾卡片人啦，俾卡片人啦，俾卡片人啦。跟住我話冇晒，哇！好似一個咧士兵上戰場，最慘係冇咩啊？冇子彈，係咪一樣啊？冇晒，哎呀幾失禮啊！本來呢個機會，所以我揞到今日，都係揞咗一日啫嚇。所以我而家即刻帶住喺身啦，我都帶住啊！我車度即刻擺啲，然之後我決定每一件衫都擺啲，唔可以再冇子彈。就係因為大衛仲有佢唔單止有丫叉喎，你有槍有子彈，仲有你相唔相信佢平時有冇練習啊？大衛，我諗有啊，我諗佢成日見到啲咩都射一餐啊，係咪啊？喺條河邊，哎呀咁樣，佢就一路咁樣練習，到有需要嘅時候，上帝用得着，啱唔啱？今日我哋可能好多人都有信心嘅，我哋好多人都有祈禱嘅。但係我哋有冇練習呢？我哋有冇好似詩班咁每個禮拜都練習呢？所以佢哋隨時，我哋去探病嘅時候，我同詩班員去探病係最開心，因為佢哋隨時都可以唱詩歌安慰受傷嘅心靈。我平時冇練習，所以嗰次同阿 Helen 去探病嘅時候，完咗出嚟 Helen 話：你起到個音好低㗎。因為我驚走音啊嘛，所以唱到好低，諗住穩陣啲，即係證明我疏於練習啊！年青人即刻笑啦，因為上次佢聽過我走音唱歌，我唔夠練習啊，喺詩歌嗰度，所以用嘅時候失禮啦又。今日上帝俾呢個家庭有好嘅訓練。頭先媽咪最尾嘅心願就係希望將來 Jayden 可以俾上帝用得更加多，能夠做更大嘅事。我相信一定得，因為你平時捐血都話好驚啊，好痛啊，人哋失血都多過你捐血好多啦。佢連頭髮都剃光晒，佢連喺醫院，所以其實佢哋冇講咋，佢哋一路都幫緊兒童醫院做義工去籌款，因為佢見過大場面。大衛以前就係見過啲熊，見過啲獅子，佢見過大場面，所以佢可以為上帝做更大嘅事。今日頭先潘太都有講 ，Jayden 啱啱慶祝完佢嘅生日。嗱，呢個係而家2016年10月30號版嘅 Jayden。Jayden 可唔可以起一起身俾大家一個祝福啊 ？OK， 佢唱啦啦。哇，係咪就嚟有爸爸咁高大啦？
高過媽咪啦，唔可以好似媽咪咁啊，係咪啊？男仔嚟噶嘛，係咪？佢哋已經過咗啦，哇，好開心。Jaden 更加喺上月喺宣道會裏邊，亦都受咗浸禮，呢幅就係好開心嘅浸禮相，係咪啊？而家啲年青人咧，成日都好酷嘅，好少笑嘅。你見唔見到佢浸禮個相，笑得幾燦爛啊？係咪啊？呢個係一個屬靈嘅經歷，係上帝浸禮就係其中一個，就係預表重生啊！重生 ，Jaden 係咪重生啊？係喎，同埋你知唔知啊？對於一個癌症嘅病人，5年係一個好重要嘅關口啊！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醫生好多時用5年做個分水嶺，就係你會復發定係唔會復發。佢今日啱啱過咗5年，上帝俾佢有好大嘅恩典。跟住詩篇23篇4至5節，我好想讀俾大家聽。大衛話：我雖然行過死蔭嘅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因為你與我同在。你嘅杖、你嘅竿都安慰我。在敵人面前，你為我擺設筵席。你用油膏了我嘅頭，使到我嘅福杯滿溢。大衛經歷過一切，寫咗呢首詩。Jaden 經歷過好大嘅患難，抄咗呢首詩。你呢？大家嘅人生有冇遇過低谷啊？好多人岌頭嗬。你人生遇到低谷，但係第6節裏邊咁樣講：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愛隨着我，我且要住在耶和華嘅殿中，直到永遠。大衛確信一生一世都有恩惠慈愛隨着我，所以佢決定一路住喺耶和華嘅殿中。而可能個精髓係喺第1節。今日如果你乜嘢都唔記得，我淨係想你記得第1節，會影響你嘅一生。當你有困難嘅時候，呢一節聖經一定可以幫到你。呢一節聖經就係大衛話：耶和華係我嘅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佢對上帝嘅認識係牧者。大衛最清楚乜嘢叫做牧羊人同羊仔嘅關係，因為佢就係一個牧羊人。邊一個係最偉大嘅牧人呢？呢個牧人曾經話：有99隻羊，如果我有100隻羊，只要有1隻羊走甩咗、走失咗，我都會出去揾佢。耶穌咁樣講㗎，喺馬太福音18章12節，佢話：一個人若有100隻羊，一隻走迷了路，你會覺得點呢？佢豈唔會撇低嗰99隻喺個欄裏邊，然之後去揾咗嗰隻迷途嘅羊？上帝用咗好多方法。潘太之前都為潘生祈咗好多禱，一路揾呢一隻大大隻嘅迷羊。今日其實我知道有人未信耶穌，有啲可能返咗教會好耐添。你一路就聽好多喺個頭腦上邊，但係落唔到個心裏面。我嘅屬靈導師潘士宏牧師嗰日教導我，佢直畫埋幅圖畫俾我睇。佢話我哋就係喺呢度嚟到呢度1尺半嘅啫，點解搞咗幾十年都去唔到嘅？點解你感受唔到琴日嗰個朋友講個 happiness 嘅？點解你未揾到永恆嗰個盼望嘅？原來就係因為你冇打開你嘅心靈，俾耶穌入去，去認識呢個最偉大嘅牧人。呢個牧人係會為羊捨命，就係佢釘喺十字架上邊流出佢嘅血。佢嘅釘十字架，佢係會釘喺2隻手嘅呢一個骨上邊。佢為羊，為我哋每一個人去捨命。好牧人
亦都認識佢嘅羊群。聖經話佢每一隻羊都嗌到。上帝派咗小朋友 Jaden 一句說話，我哋去同耶穌玩嘅啫。第一次去提潘先生，再嚟多次就係派嗰個同事去提佢。今日上帝派咗幾多次天使嚟提你啊？我唔知道。好牧人就係會招聚所有嘅羊。今日你返到嚟，肯定唔係偶然。今日你返到嚟，係上帝好想你能夠住喺佢嘅殿裏邊，好想得到嗰份真正頭先潘先生講嗰個平安。我哋一齊低頭，有個禱告。喺呢一刻，我好想你有少少安靜嘅時間。可能好多宗教嘅知識、聖經嘅理論已經喺你嘅腦海裏邊1年、2年或者30年、40年，但係一路落唔到你嘅心裏邊。所以可能你人生好似覺得我冇乜盼望，或者我真係唔知道將來會點，或者話我總係唔明白點解你哋啲基督徒喺咁大嘅困難裏邊，你有平安。原來耶穌咁樣講㗎，耶穌自己講，佢話我站喺門外敲門，如果有人聽見我嘅聲音，就打開門嘅話，我會進入佢嘅生命裏邊，我與他，他與我，好似一齊食飯咁親密。原來耶穌講緊嗰道門係你心裏面嗰道門啊！所以點解喺個腦嗰度落唔到個心，係因為你一路都反鎖住你嗰道門啊！今日上帝再一次派天使，派咗呢一個咁好嘅家庭，潘生潘太 Jaden 嚟到，又再一次邀請你。耶穌再一次喺你個心裏邊敲門，你願唔願意有永恆嘅盼望？有一個故事係咁樣講，佢話有一日有個朋友去到沙灘，去到一個好靚嘅海灘旁邊。當佢一路望緊個好清澈嘅海水，望緊天上邊好靚嘅藍天白雲，耶穌嗰陣時行過，佢話我親愛嘅朋友，咁靚嘅海灘，咁靚嘅世界係我創造嘅，不如咁啊，你俾我拖住你嘅手，同你一齊行人生嘅路啊！你諗一諗，你覺得好喎，好多人都話耶穌好好嘅喎，你真係拖住佢嘅手一路行，一路行嘅時候，的確經歷咗好多風風雨雨，好多起起跌跌。當你去到人生嘅盡頭，可能係100歲，可能係110歲，你回望翻你嘅人生，喺個沙灘上邊真係有2對嘅腳印喎。但係睇真啲，點解有時得1對嘅？再睇真啲，點解每次出現1對腳印嘅時候，就係你人生經歷最大困難嘅時候？可能生意唔好，可能同屋企人關係唔好，可能屋企人有人離開世界，你覺得好嬲。你質問翻呢個耶穌，你又話我開心唔開心都同我一齊，點解每次喺我最唔開心嘅時候，偏偏你走咗去，偏偏我得翻1對腳印喺個沙灘上面？耶穌聽完你埋怨之後，佢好溫柔咁同你講，我親愛嘅孩子，我親愛嘅女兒，我點會唔知你痛？我就係因為知你痛，所以喺你最唔開心嘅時候，你見到嗰對腳印唔係你嘅，你見到嗰對腳印係我嘅，因為我孭起咗你嚟行。各位朋友，今日耶穌真係好願意，好想同你一齊行人生嘅路。你願唔願意打開你心裏面嗰道門？如果你願意接受耶穌，
我好想你輕輕舉一舉手，我好想為你祈禱。如果你願意嘅話，我好想你舉一舉手，我想為你祈禱。有冇呢？我見到，感謝主。仲有冇呢？我會邀請多1至2次就結束今日嘅時間。仲有冇呢？我見到，仲有冇呢？仲有冇呢？如果你而家掙扎緊，我想你踏出呢一步，俾耶穌拖住你，去同你一齊行。你願唔願意接受耶穌呢？我最後一次嘅邀請。如果頭先有舉手，或者你冇舉手，你仲掙扎緊，唔緊要嘅，因為信耶穌嘅決定唔係同我講，係同耶穌講。所以我而家會帶領你做一個禱告，我講一句，你心裏面跟我講一句就可以啦。我哋一齊有個禱告，我講一句，你心裏面跟我講一句就可以啦。親愛嘅耶穌，我好高興認識你，我願意打開我嘅心門，邀請你進入我嘅生命裏邊，與我同行，做我人生嘅救主。咁樣嘅禱告係奉主嘅名求，阿門。我哋俾啲掌聲，上帝同埋頭先決志嘅朋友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咧，聖經話，只要有一個人相信耶穌，天上面有好大嘅詩班會一齊嚟到感恩。我哋多謝耶穌。